大家好啊！今次咧，我哋一家三口咧就嚟到檳城啊！呢間龍鳳冰廳咧真係好有驚喜啊！咁呢間冰廳咧就係有米芝蓮推介啦，咁佢係食啲地道嘅馬來西亞菜啊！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呢一個環境啦，喺一間舊屋裏面。咁我哋嗰陣時咧就住喺 Georgetown 啦，咁好多依類型嘅舊屋就改為依冰廳啊或者 cafe 嘅。呢一個咧就過得去啦。咁你可以睇到佢個咖椰醬就唔係好厚嘅。呢一個咧就真係神級啦！佢有啲人參味啦，咁個湯係非常之濃郁㗎。個雞髀除咧一啲都唔乾嚇，咁呢個咧真係可以推介係大家試下嘅。呢一個咧其實係甜品嚟嘅，咁都不過不失啦。咁當然我哋今次係叫咗好多嘢㗎，所以係分開2日嚟嘅，因為發覺好食到咧，第2日都會有翻嚟。呢一個咧就係嗰啲果條啊，咁個蝦咧都好新鮮嘅。呢個猶豫係需要試，因為咧佢係興住咧變咗咧，唔會話一路食一路凍嘅，一直咧都 keep 住好熱咧，非常之正。咁你可以睇到面上面咧有啲乾嘅魚仔咧，非常之夾味嘅。呢個炸豆腐咧真係有少少呢個台灣 feel 㗎嚇。呢個嗱先係咩咧？其實我哋就唔係真係好識欣賞，因為我哋覺得好多地方咧嗰個水準啊係唔差得好遠嘅。呢一個咧咖喱魚咧真係一定要試一試，因為咧個魚咧係非常之脆啦，咁個咖喱湯係非常之濃郁嘅。雖然你睇到咧佢裏面都坐得幾疏啦啲台凳，咁但係咧其實好多時如果你朝頭早時段去到咧，都係需要排隊㗎嚇。喺依間龍鳳冰啦，食到甜品咧，佢鄰近嘅鋪頭亦都食到嘅。咁呢一個都係龍鳳冰廳食，係一個桂花凍啦。咁係非常之消暑，亦都推介嘅。我哋等位嗰時就發覺原來隔離一間 The Maker 啦。咁似乎 Google 咧評級都幾高嘅，亦都係米芝蓮推介入咗去試一試嘅。我哋之後咁絕對係冇後悔嘅，因為咧原來佢係一間 bakery cafe 嚟嘅，亦都有整啲 pastries 啦。pastries 咧係雖然個價位係幾高，為到有陣時成50蚊港幣一件 cake 啦，咁但係咧，我覺得係一定水準咧，不輸蝕於呢個香港5星級酒店嘅蛋糕㗎嚇。佢裏面咧亦都係好舒服啦，好有大自然 feel 㗎嚇，好綠化。當然，因為我哋食完龍鳳冰廳咧，就真係冇 quota 再試呢啲 bakery 嘅 item，所以見到咧佢都幾貴㗎嚇，即係圍到30-40蚊港幣一件。下一次或者試一試嗰啲特別啲嘅 item 啦，例如雞啊、croissant 啊，又或者係呢個班蘭嘅 flan。咁我哋係有試到嘅咧，就係呢啲甜品啊，都嗌咗2款嘅。咁係絕對冇令到我哋失望，亦都下一次嚟咧都會嚟食嘅。你見佢咧都整得好靚㗎啦，個外觀。呢一個咧係非常之脆嘅個波，咁佢嗰個中間嗰個 cream 嘅嘢咧係用真正嘅 vanilla bean 去做嘅。咁呢樣嘢好老實講，好多時真係除非你去到酒店啫，香港如果唔係咧都唔係咁容易揾到㗎。咁呢個 basket cheesecake 咧係非常之 creamy，你見到佢都係流心㗎，基本上中間。希望你鍾意呢段片啦。咁下一段片咧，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